Hello，大家好啊！今日翻到嚟，我哋今個主題係講啲 V 揾啲嘅嘢，係煉金術。咁喺講之前呢，介紹一下先，我係 Tiffany，咁我旁邊係阿 Paul。 Hello，大家好，我係阿 Paul 啊，今次又見面啦。係你好，Tiffany。係你好。我講講台務先。咁多謝大家呢，就係咁支持我哋啦，就訂閱同埋分享、點讚我哋嘅頻道。咁麻煩大家呢，就再幫我哋介紹一下身邊嘅朋友啦，推薦一下我哋嘅頻道。即係如果身邊嘅朋友呢，或者親戚呢，唔啱聽我哋節目都唔緊要噶，訂閱咗都可以，即係唔使錢啦，又唔訂啦。咁啊，幫我哋堆積下啲人數，等嗰個 YouTube 幫我哋推一推片啦。因為人數太少嘅話呢，佢唔係好幫我哋推片啊。係啊，而且咧我哋呢度咧就唔單止係淨係有呢啲節目嘅，嚟緊日後咧會製作多一啲唔同範疇、唔同類型嘅節目嘅。咁啊，如果大家想聽啲咩類型啊，或者要講啲咩 topic 啊，都可以PM 我哋啊，留言啊，同我哋講下嘅。冇錯。咁啊，首先唔好意思先，因為呢個節目呢，就應該係早2日就出街㗎啦。不過呢，我真係唔得閒錄節目。唔係啩？定係你懶啊？係啊，我掛住煲劇，對唔住。我掛住煲劇，係，所以呢就遲咗啦。唔好意思。咁啊，今次講入翻主題先啦。咁囉嗦都講多句，麻煩大家介紹下身邊嘅朋友訂閱我哋，唔聽都冇所謂㗎。你訂閱咗之後放埋喺耳邊都冇所謂㗎，又唔阻訂，唔該晒。係咯，thank you。咁今日進入我哋主題，講同煉金術有關，講一個神秘嘅人。你知唔知咩係煉金術啊？煉金術我都叫做有少少了解啦。咁除咗即係平時我哋成日聽到點石成金啦咁樣啦，咁另外就係咯，咪睇過下嗰個咩咯，鋼之煉金術士咁咯。係咯。即係你信有我信㗎，同埋賢者之石哇！神石真係神石啦係啦，神者之石。好啦，咁喺煉金術咧，其實有中意神秘學嘅人咧嘅朋友，肯定都會了解到嘅。煉金術係即係籠統啲講句啦，就有可以突然間一夜之間暴富啦，或者係好長命啦，即係唔使死嗰種啦。同埋有總之諗乜有乜咁樣啦，差唔多我哋中國講嗰個沈萬山個聚寶盤咁樣啦，接近㗎啦。其實我哋道教嗰啲嘢都差唔多啫嘛，煉金術。咁喺煉金術裏邊咧，最出名大家應該有聽過呢個人物㗎啦，聖日耳曼伯爵，你有冇聽過？我冇喎，我如果煉金術嘅話，我淨係聽得最多就係呢個 John Dee 啦，同埋呢個比較近代啲嘅就係Aleister Crowley 啦嚇，因為聽下台長佢哋聽得多啦，咁都係講呢兩個多咯。係。咁仲有一個好出名嘅人物喎，牛頓喎。呢個我知，係佢主要係煉金術，佢係一個俾蘋果耽誤咗嘅煉金術士。點解咁講嘅？如果個個都以為佢攞住個蘋果喺度諗地心吸力㗎嘛，就唔係，佢主要係煉金術。係啊，真係唔知喎，講真唔知。咁聖日耳曼伯爵，大家聽眾應該對佢有冇了解，或者我簡單介紹一下啦。Saint Germain 呢個真係我淨係知係我自己淨係知有隊波啦，就叫巴黎聖日門啦嚇。咁仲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個 DJ 就叫Saint Germain咁啦，即係其餘真係唔知啦。即係介紹下俾大家聽下。差唔多都要聖就拉埋，唔係嗱，呢個人好神秘嘅，簡單介紹，因為凡係講神秘學嘅人都肯定嘅節目肯定會講過佢。佢好多個身份，傳聞當中咧，佢係維基百科有介紹過佢嘅，有講佢嘅。咁佢有啲主流嘅就話佢可能係有2000零歲命啦，有記錄嘅。咁冇記錄嘅咧就唔知啦，因為佢有記錄係呢2000零年記錄。咁之前咧，佢所以有傳聞，有一啲小道嘅新聞就話佢根本上就係神創造呢個地球嘅時候，佢已經喺度㗎啦。佢唔知係我唔知係話佢係人啊，定係神仙定外星人。咁喺佢係有好多個身份。因為可能佢要不斷轉換身份嚟到掩人耳目啦，我估佢。咁亦都有好多好出名嘅名人，歷史上都聲稱話見過佢，有交流過、交談過，甚至乎話有佢嘅一啲物品可以作證，唔知真定假。我真係唔知喎。好神秘。係咯。好神秘。佢咁樣，佢梗係好多人可能會見過佢啦。佢真係如果咁長命，真係好多出名嘅人都會見過佢。基本上歐洲嘅包括埋係嗰個沙皇啊，即係而家俄羅斯當時叫沙皇嘅嗰啲在位者嗰啲名人叫做嗰啲咩叫做咩拿啊咩？嗰啲唔係有嗰啲有翻咗職位嗰啲人啦，即係上流人士冇錯，應該咁樣講，都會係同佢話接觸過嘅，見過一個人嘅。對於佢嗰個學識咧，係覺得佢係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玩音樂好叻，識好多種語言嘅
勁。犀利。咁有佢咁講啫，啲人可能係集郵啫，會唔會先？或者靠吹水啫，係咯。好難去證實到噶嘛。咁啊，拿破崙拿破崙大家知有乜水啦？知啊。拿破崙喺埃及嗰個戰役期間啊，阿拿破崙三世咧就話有佢嘅檔案嘅，不過又係拔啦。又係拔。拔拔喺1871年嘅大火中燒毀。哇！真係好鬼多咯，係咁嘅喎，點解咧？冇錯。咁啊，到近期一啲啦，神智學會創辦人嗰個肥肥地嗰個女人啊，我貼咗張圖上嚟，大家可能認得佢。神智學會創辦人肥肥地嗰個叫咩名啊？咩貝安啊？我貼佢圖上嚟，都話見過佢嘅。1896年就見過佢，同佢有交談過嘅。甚至乎，如果你講到呢個神智學會個創辦人咧，就甚至乎喺網上邊咧，就好似疑似有一張相係好似同佢合過照。係啊，冇錯，嗰個有人話係假啦，但係即係就算我覺得，如果我角度睇，就算係假都好啦。咁點解嗰個人要即係要整佢呢張咁嘅假相啦？係咪先？點解要整呢4個人咧？係點解要咁樣咧？我貼埋上嚟呢張相，係啊係。神智學會嗰個學者咧，波洛德，唔好意思，我音發得唔係好準。中文名波洛德，佢宣稱喺夏斯塔山咧見過佢近期。即係其實都幾怪，我唔知佢係咪真係外星人。即係係咯，幾神秘，即係同埋係咯，又真係有可能係外星人嚟嘅喎。同埋我真係諗起，我諗起水波嗰度其中有一集喎。你播開劇，你應該會記得，其中有一集咧，咁啊水波就同嗰個其中有一男人講就話，每隔100年翻嚟揾你一次咯咁。即係係咪好似咁樣係嘛？知唔知啊？係即係佢永遠唔會老啊嘛。係啊，佢唔會老啊！你見親你啦，咁鬼後生嘅你。咁咧嗱，呢一位人士咧，呢位咁神秘嘅人咧，就若即若現啦。你冇乜實際嘅資料啊嘛，你咪當聽神仙故事咯，係咪先？嗱，我今次講呢個人物咧就唔同啦。佢係真係有呢個人。佢最尾佢宣稱佢死咗之後，唔係死之前最尾住嘅嗰間屋，而家仲喺度。我貼埋圖上，我後邊會貼上嚟。我講埋個地址，你知唔知而家？巴黎。喺法國。係咯，法國。法國，佢呢棟樓係全法國最古老嘅建築㗎啦，而家係。你知唔知佢而家做咗咩？你唔好話俾佢，佢而家仲未死喎。依個人係未死，但係佢宣稱對我係死咗。咁佢間屋有遺留㗎嘛，留低㗎嘛。而家你知唔知佢間屋做咗咩？做咩啊？酒吧。係啊，餐廳。真係俾我估中啊！餐廳。哇，正喎！我公開一下先嗱，我俾個相大家睇。呢個人叫咩咧？尼古拉，中文譯名叫勒梅，尼古拉勒梅。Nicolas Lema。Nicolas Lema。咁嗱，我俾個圖俾大家睇，因為佢係畫嚟㗎，因為佢係1330年出世，當時冇相機，影唔到相，都係畫畫。其實佢好似哈利波特咁㗎，佢都係唔係佢唔係似哈利波特，而係哈利波特嗰個魔法石咧，裏邊提及過嘅嗰個最出色嗰個煉金術師就係講佢。唔係鄧不利多咩？佢係鄧不利多個 friend。哦。裏邊有提及過。哦，咁樣㗎。係啊，佢係鄧不利多個 friend。哦。嗱，佢咧本身係一個麻瓜，佢阿爸阿媽亦都係麻瓜。佢1330年喺法國一個好普通嘅城市出世。喂，叫尼古拉都係勁人嚟喎，尼古拉 Tesla。尼古拉 Tesla 啊，尼古拉斯基治啦。仲有一個尼古拉伯爵啊。伯爵。我唔知佢吸血鬼啊嘛。我唔知佢人定鬼啊，定外星人。吸血僵屍始祖啦，應該話係嘛？你有冇諗過其實吸血僵屍係一種外星人嘅種族嚟咗地球，即係類似蜥蜴人咁，佢匿埋。咁我冇諗過，淨係覺得呢個吸血僵屍啊，即係唔係我哋平時見睇即係着嗰啲咩清朝衫嗰啲，即係嗰啲伯爵類嗰啲，我覺得佢哋係一個種族嚟嘅喎。係啊，一個種族，一個民族咁樣。一個血液同即係佢係一個會係外星嘅種族啊！我意思係。咁真係冇諗過，真係冇諗過。咁講翻主題啦，嗱，佢又麻瓜嚟㗎啦。佢1330年出世，好普通，好普通。可能有啲聽眾唔知咩麻瓜啊。普通人咯。即係普通人咯。即係普通人啦。即係我同你咯。呢個係《哈利波特》裏邊嘅其中一個，即係對唔識魔法嘅人嘅一個稱呼咯。其實係貶稱。係啊，一個貶稱，即係其實帶有個鄙視嘅話。冇錯，因為識魔法嘅佢覺得自己唔同啲㗎嘛。係咪先？咁嗱，佢咧成個童年咧都係喺個戰爭中度過，因為當時個法國亦都好混亂，打嚟打去咁啦。咁佢慢慢其實佢細個冇乜特別㗎咋，佢慢慢大個之後咧，佢咪做一個抄寫員咯。一個
佢自己用佢嘅積蓄咧，開咗一間好細嘅抄寫店，幫人寫下書啊咁樣，或者寫下信啊，翻譯一下，或者為手稿嘅顏色進行一啲叫做點講？色彩文即幫人上色啊，簡單啲講，或者幫人做下一啲好簡單嘅記帳咯，賺下啲小費咯。即係主要都係用支筆寫嘢咁樣嘅工作啦，係嘛？係啊，賺唔到啲咩大錢，咁啊夠過活 OK 啦，係咪先？咁佢而家咧，佢問咧嗱，佢之前寫過一啲手稿咧，而家咧仲係收藏喺法國國家博物館嘅。佢有痕跡嘅，呢個人係真係呢個人嘅，只不過問題真有其人有姓有名有姓嘅。係啦，你信唔信佢又做咗神仙咯？即係做咗半日仙咯。嗱，你聽到佢就知啦。咁喺呢幾百年裏邊咧，信呢個尼古拉傳說嘅人咧，就一直都信㗎啦。甚至乎佢而家嗰個居住地，我頭先咪講咧，佢嗰個屋，佢間屋啊，而家都餐廳係啦，好多人都係慕名而嚟，都希望或者可能自己被選中咁樣去到嗰度某一個角落，發現到一啲人哋發現唔到嘅嘢。即係喺度尋寶啦。冇錯，都係咁嘅心態。咁有機會咁去到咁，梗係唔好蝕底啦。咁樣梗係睇下有咩嘢正嘢啦。嗱，咁佢嗰個傳奇嘅人生係點開始咧？係一個夢。佢有一日咧，其實佢好平淡嘅就佢人生冇咩特別㗎。有一日咧，佢發夢，一個長住有翅膀嘅天使啊，即係有翼嘅天使。佢嗰個天使咧就同佢講啦：阿尼古拉啊，嗱，你好好睇呢本書啊。雖然你而家好似其他人一樣對佢一無所知，但係總有一日咧，你會睇到人哋睇唔到嘅嘢㗎。咁樣啊？係啦。哇！如果係我會有啲驚驚地咁樣，係咪即係俾個陰陽眼我先？勁過陰陽眼啊！跟住咧，佢就醒咗啦。咁佢又不以為意啦，咁啊發個夢啫。係咯，發夢啫，唉，繼續做嘢啦，起身啦，跟住隔咗幾年，有搞錯啊！跟住點啊？嗰幾年發生咗什麼事先？咁1357年啊，1357年。其實佢可能都唔記得咗件事個位㗎。咁咧就有一個陌生人啊，去咗佢間鋪啊，就用一個好平嘅方式，即係佢賣咗呢本書俾阿尼古拉。佢呢個人咧，好明顯咧，都係唔知道呢本書係咩料㗎啦。咁佢就用2個費洛林幣啊，費洛林金幣，即係可能係當時法國嘅。即係可能當時嘅法郎係嘛？係啊，差唔多可能2蚊到啦嚇。佢用2個呢啲幣買咗佢。咁啊，即係同埋天書咁咧，好似。咁啊，佢諗起啦，呢本書同佢夢裏邊個天使俾佢嗰本書一樣。終於就實現咗啦！嚟啦，終於嚟啦！哇！真係。佢喺阿尼古拉佢有出過自傳嘅。佢喺佢本書裏，佢喺佢自傳嗰本書裏邊有記錄過嘅，有記錄過。呢本書個封面咧，我揾唔到俾大家睇，但係裏邊嘅內容我可以同大家講。究竟咩書唔巴閉啊？喂，你估佢用咗幾耐時間去參透佢，然後成為神仙咧？咁如果按照你頭先所講，佢有成2000歲命嘅話，咁啊按照個比例，我諗一個世紀。唔係2000歲，啲人話傳聞話。即係傳聞啦。之前嗰個聖象明有2000啫，佢而家。未有，佢1330年出世啫嘛，頂籠都係。咁我覺得佢應該都最少呢啲咁嘅書嘅，最少都幾20年啦。佢用咗21年。係咯。21年去參透，21年之前佢都係摸唔到，唔知咩事。咁嗱，呢本書叫咩名咧？猶太人亞伯拉罕之書。猶太人亞伯拉罕之書。冇啦。冇錯。嗱，書裏邊咧個材料啊，呢本書所用嘅材質同普通人我哋平常睇嗰啲咧好唔同嘅。咁我哋估啦嚇，因為我哋冇見過真跡，淨係根據阿尼古拉佢個自傳裏邊留落嚟，佢啲手稿留落嚟去估佢，佢描述得其實都唔多，估佢可能用埃及嘅草紙之類嘅材質。沙草紙。裏邊嘅書嘅質地咧，唔係紙啊，亦都唔係羊，係好似某一種嘅植物造成。上邊咧係拉丁文嚟嘅，有顏色，有色嘅。係啊，阿尼古拉佢講嘅呢樣嘢就咁咧。佢呢本書咧，佢留意到咧個頁碼好奇怪，個書裏邊係按照7呢個數字嚟到做頁碼嘅，一共有3個7，即係話呢本書咧就一共係21頁嘅啫。21頁咁少嘅咋？係啊。我仲以為枕頭咁厚添。係啊，咁通常呢啲書你睇唔明啊！一頁你都睇唔明啦。嗱，每一個標記嘅頁碼咧嘅第7頁上邊咧，就係得一幅圖嘅啫，冇文字嘅。
哇正喎，已經7呢個數字就已經係上帝嘅上帝嘅數字啦嚇，即係當然唔係7啦嚇，即係無聊。咁即係如果正常嚟講，我真係覺得佢應該係成本枕頭咁厚嗰啲。佢係全部，佢係圖冇文字，即係好似哦其實有啲似《山海經》㗎嘛。哦，佢都係圖。哇！呢啲真係慢慢拆解嘅喎，真係要。睇唔明，我哋睇唔明嘅嗱。呢佢咧有留低嗰個圖係咩圖嚟嘅？我會呢啲圖我會整成嗰個短視頻。好啊好啊好啊！放上嚟。好啊，俾大家睇下。咁如果係大家有聽眾開咗竅咧，睇得明嘅話咧，乜你可能掂㗎啦，點石成金都得㗎啦，慢慢琢磨。嗱，我會做短視頻放上去。好。哇！正。睇唔明啦，我首先簡單講，嗱你講講啦，第一頁第一個7頁啊。第一個7頁。嘅一幅畫。嗱，阿 Paul Sir，你講講你睇到啲乜？你嘅理解係咩？嗱，我睇到咧幅畫裏邊咧就有一條蛇啦嚇，我睇到係蛇啦。其實佢係2條蛇喎。咬住喎。佢又唔係 kiss。糾纏。佢係糾纏緊，即係咧就一個蛇頭咧就咬住另一條蛇個蛇頭。咁啊，但係個蛇尾咧就應該佢係條蛇尾係纏繞緊嘅。應該係纏繞緊嘅。咁代表咩意思啊？我而家就咁樣直覺咁睇落去，我諗起就係嗰個咩咯，嗰個衛生署嗰個 logo 咩世衞嗰啲啊？係啊，世衞嗰2條蛇咯。佢有冇關係啊？其實我覺得有㗎。佢抄佢，世衞抄佢。世衞抄佢啦，係啦。嗱，其實之後嗰幾頁咧都差唔多，都係幾條蛇糾纏。都係蛇。咁但係你普通人哋好難明佢咩意思㗎嘛？真係唔明喎，因為嗱例如頭先第一幅咧，除咗話個蛇之外咧，其實佢天空上邊有啲雲啦。同埋佢喺一個最下邊嘅位置咧，就有啲草啦。呢個唔知佢有咩寓意㗎嚇。因為係啊，佢有啲嘢好細微。即係唔知佢有咩寓意嘅。但係可能會係一啲好重點嘅嘢。係咯。我哋本人真係睇唔明。嗱，喺佢裏邊喺阿尼古拉手稿咧，佢有解釋呢啲㗎。佢有解釋每一幅圖嘅意思，但係睇唔睇明係另外一件事啦。佢有解釋，但唔代表明。即係咧煉金術咧有一個特點咧，就係佢要流傳落去，要好隱藏流傳落去，唔可以俾一啲無厘啦廢嘅人咁容易得到，即係驚佢可能唔知係亂咁整定係點樣啦，所以咧佢唔會咁直白去講一件事。即係因為佢好隱蔽咯，會講得。可能都係靠一啲口耳相傳啦，又或者係透過一啲即係佢哋之間嘅呢啲密碼啦，係嘛？會透過密碼。呢啲咁樣嘅密碼咁樣去即係去傳啦，大家。即係其實你話如果講個題外話咁樣講。即係好似當年釘班嘅嗰個咩達文西密碼咁啦，係嘛？即係相傳話啦嚇，相傳話達文西嘅最後的晚餐，我相信大家都知啦，係嘛？話裏邊有隱含密碼咁，即係咁咯。即係其實嗰陣時啲人咧，我覺得即係佢哋都好中意玩呢啲嘢嘅，好勁嘅我覺得。釘班有一本叫《魔鬼密碼》嘛，佢裏邊都有提及過佢㗎。係嘛？有提及過佢嘅。唔記得咗啦，釘班有幾本書。嗱，即係。煉金術咧，佢係點樣講嘅咧？嗱，即係我哋就知道啦，煉金術嗰元素其實同化學嗰元素差唔多啦，咩金銀銅鐵石啊咁樣去溝埋一齊去煉，係咪先？係啊。咁嗱，我哋化學元素表咧，如果我哋講嘅咧，就會話用20克嘅鐵溝11克嘅石，再加2克嘅鋁去煲佢啦，咁啊再會睇下產生啲乜嘢啦。咁啊，而家現代人嘅化學係咁講啦。但係佢而家係煉金術士啊嘛，佢唔會咁講嘅，佢會點表達咧？投入9份嘅戰神。再加5份嘅閃電，跟住俾龍神帶走一切。嗱，咁樣講你唔明啦，拗爆你個頭啦！真係拗爆頭啦，拗爆頭！佢嗰啲煉金術嗰手稿啊，流傳落嚟就係咁寫啊。你攞到你都諗唔明，咁你點練啫？即係諗唔明喎！你好似你頭先話點樣放入咩戰神咁啊？係嘛？9份戰神。9份戰神，你戰神可以代表好多嘢嘅喎。佢自己明，佢煉金術佢識嘅人咧，佢就知咩事。咁但係我哋唔知啊嘛，9份咁1份係幾多克啊？唔知。幾多計埋9份？唔知。龍神帶走一切即係點？撈埋。龍神喎，即係半斤黃薑，兩茶匙蘋果，3碗水煲埋5碗水，倒咗佢唔好飲就好翻㗎啦。咁教煮餸咁係嘛？佢哋係咁咯，就係咁樣表達咯。咁我覺得我嘅睇法，我覺得係唔單止係一個，即係佢用呢一啲咁樣嘅術語嚟到表示即係含有咩成分啊，或者係點樣呢啲啦？你睇唔明嗱，即係好似佢最終嘅嗱，我哋所認知啊，煉金術啊，最終嘅目的就係想煉最完美嘅黃金啊嘛，最純正嘅黃金啊嘛。咁要煉呢個
唔少得嘅就係嗰個神石啦，嗰粒神者之石啦。咁神石有個石，我哋理解就好似石頭咁啦。但係咪真係一個固體嘅液態嘅石頭，定會唔會可能係液態或者係粉末狀嘅咧？呢樣嘢根本冇人知㗎喎。佢話叫做魔法石或者係叫賢者之石。咁啊，我哋腦海裏邊就覺得係粒石啦。但會唔會係一個形容詞啊？或者好似聖杯咁啊？唔一定係一個杯樣噶嘛。唔係一定，係啊 ，Holy Grail。可能係一個代表咧。係啊。寓意都得噶嘛。咁頭先咪就係正所講就係，即係如果 Dan Brown 佢當然佢嗰本係小説啦，即係裏邊提及到嗰陣時達文西筆畫就提及到個聖杯，大家如果有印象佢都記得啦，佢就係話唔係嗰個聖杯喎，佢係指阿耶穌同埋呢個抹大拉瑪利亞嘅佢哋嘅子集，就叫做聖杯啦咁咯。咁所以其實有時候我會覺得煉金術俾我嘅感覺咧，即係除咗話係點石成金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我覺得更有可能會係精神上嘅嘢咯，或者有可能煉金術最高嘅層面就係精神，精神上呢個最高層面。喺阿尼古拉嘅手稿裏邊咧，佢就話咧最完美嘅黃金啊，係創造宇宙嘅第一物質，係第一個物質嘅秘密，創世紀嘅秘密。佢可能唔係一個石，而係一個紅色嘅粉末。諗死你！我真係諗死人喎！呢啲上帝粒子咁喎。可能係㗎，可能真係形容上帝粒子我點知係嘛？係咯。咁你啱啱話講到係可能係一啲紅色粉末咁，我諗起創造萬物喎，咁啊上帝係咪先？上帝係咪即係唔知啊？上帝粒子究竟係咩嘢嘅話咧，就我未人做 research 未知係咩，即係淨係聽過呢個名啦。咁呢個 Nikola 佢咁犀利，咁佢有冇即係講到佢究竟佢有冇真係試過點石成金啊？有冇啲記錄啊文獻咁？佢冇講，佢好低調。點解啲人會覺得佢係得咗咧？嗱，首先佢研究呢本書咧，呢本猶太人亞伯拉罕之書咧，已經係玩咗21年㗎啦。佢自己亦都喺佢自己嘅地牢嗰度咧，佢白天咧就係做測死員，晚黑咧就變身煉金術師，晚晚就喺度磨咗幾廿年。哇！咁嘅人生，咁嘅生活都好正咯。佢迷啊嘛，佢沉迷落啊嘛。我覺得都好正啦。咁諗嚟諗去咧，佢都諗唔到點解，即係真係睇唔明，可能都係一個盲關。咁點算咧？咁佢有一日突發奇想啦。嗱，咁跟住有一日咧，可能時間到啊。佢突然間有個念頭咧，佢就會覺得我喺度咁樣都唔係辦法。喺度日磨夜磨。不如我出去揾下有冇識呢啲嘅人啦，或者可能至少睇得明幅畫啊，或者係至少係有呢個知識嘅人啊咁樣。咁佢就去朝聖啦，去咗聖地亞哥大教堂啊。去聖地亞哥嗱，即係我俾佢嗰個路線圖大家睇睇。佢喺巴黎徒步行去聖地亞哥，1500公里。黐撚線又好乸遠嘅喎。1500公里佢有記載。咁沿途咧其實唔似我哋而家咁樣嘅，以前。而家買張機票咪搞掂咯。唔係，你肚餓有嘢食㗎嘛？佢沿途咧好荒涼㗎個地區，飢餓寒冷，可能蕩失路，或者俾啲賊匪偷嘢，或者有病咧。其實佢行到去我貼嗰個路線圖俾大家睇睇。佢個路線圖真係差唔多好似取西經咁。咁佢行但係佢好奇怪喎，佢喺1年裏邊佢行過去咧，遇到啲咩事啊，或者係見到啲咩人啊？佢又好輕描淡寫嘅啫喎，佢冇乜點記錄嘅咯喎。係點解唔得意嘅嚇？點解佢又唔記錄下嘅？好輕描淡寫，即係佢去嘅過程啊。咁啊，去咗1年度啦。去咗1年度之後咧，就遇到一個我哋睇可能係老師嘅一個人啦。佢叫做金切斯啊，兩個啊。咁咧就識咗佢，阿尼古拉識咗呢個人之後咧，就決定即係冇乜收穫，其實冇乜收穫嘅就去呢個。即係呢個西班牙呢邊。呢個 trip 冇咩得着啊。係啊，咁兩個就坐船翻去法國啦。咁啊兩個坐船，咁咧就佢亦都冇乜記載呢個人係會唔會係佢老師或者俾佢啲乜嘢，因為佢冇帶呢本書去，冇呢本書放咗喺法國，佢淨係自己手畫咗幅複製本攞出去咁啦，慎防唔見啦。OK，明。咁就翻到去之後，我哋可能都會估呢個人會唔會係教咗佢啲乜嘢啊？點樣啊咁？佢係同佢神秘通過講過嘢，但係佢冇記錄佢同佢講過啲乜嘢。跟住冇耐，佢暈船浪死咗。唔係話？係佢暈船浪死咗。呢個好似有啲戲劇性喎，
好咁有戲劇嘅味道咧？佢冇見到本真跡死咗，但會唔會其實佢識少少嘢咧？然之後就同佢講，因為佢去完之後翻咗去之後咧，冇耐咧，1379年咧，佢好似掂咗啦，佢練成咗好似係一夜暴富佢。終於都搞掂啦。係，佢翻咗去之後就，但係佢冇記錄話係佢教佢嘅喎，係呢個金切斯，冇話係佢教佢。金切斯，我哋估咯。呢個人有冇咩背景資料？冇，就死咗咯。我突然之間諗起嗰個時間線嘅問題啊嚇！如果有網友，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可以更正翻我覺得會唔會佢撞見嘅呢個人，又或者係一啲當時應該有共濟會，或者係有呢個聖殿武士，佢哋都應該都有㗎啦。咁就冤枉啲啩？我天馬行空咁。暈船浪死咗啦，不過佢都年紀都唔細㗎啦。咁咧，佢就1379年就掂咗啦。就你睇下佢1330年出世，佢1379年搞掂咗幾多歲啊？幾十歲咯，係嘛？幾十歲咯，3。但係佢係好低調嘅，佢同佢老婆佢有老婆嘅，佢好錫佢老婆。咁咧，佢就同佢老婆喺巴黎咧，一共捐咗14間捐建咗14間醫院，3間嗰個禮拜堂，7個教堂同埋墓地。突然之間發咗達隔離左右都肯定覺得你奇怪啦。佢原本想低調，但係低調唔到啦。啲事咪揚開去咯。咁一傳十，十傳百，越傳就越神奇，係咁㗎啦。佢仲資助咗好多窮人咯，即係每年佢都會捐一大筆錢俾巴黎萬人院嘅。每年都會，直到1789年先，因為法國大革命先至停止咗嘅啫。佢係有個基金會嘅。咁但係咁啲人俾你諗啊，你都覺得佢肯定掂咗啦。係啊，佢無啦啦咁發達，喂嗰陣時。佢做少少抄寫員嘅啫嘛。係咯，喂冇六合彩喎，即係嗱，如果我哋而家現代人今日嘅角度講，屌佢肯定係中咗六合彩啦，係嘛？發咗達喎，咁樣因為中咗馬標咁嘅啫，如果唔係點會咁樣一夜暴富啫？係咪先？係啊，所以佢諗咁咪傳言傳咗大過歐洲咯。特別係玩開呢啲煉金術士又唔知成唔成功嘅人，梗係收到風啦。係啦，人怕出名，豬怕肥啊嘛，突然間肥到咁。嗱，咁跟住出咗名之後，咁佢想低調啦，咁就去同佢老婆搬屋啦。咪去咗佢到後尾都一直嗱，我貼嗰個地址俾大家睇。即係就係嗰個。即係而家流傳到而家今時今日嗰個地址啦。嗱，就係如果想去巴黎旅行或者喺巴黎當地嘅朋友，你都可以睇下嘅。係佢中文譯音啦嚇，就係蒙馬希大街51號啊，聖保蓬皮社美術館隔離，或者我哋揾嗰個地址 show 喺波寶蓬皮社美術館隔離。我貼佢嗰個外觀俾大家睇。鋪翻出嚟，或者喺 Google 我哋或者揾咁樣再鋪翻出嚟睇一睇。佢而家係呢一座房子係全巴黎最古老建築物之一，而家仲保存，不過做咗餐廳。哇！如果係嗰間餐廳嘅老細係真係正嘅，真係。佢係一直流傳落嚟㗎，佢啲。佢嗰啲地產都係屬於佢㗎嘛，佢後人嚟㗎。咁嗱，佢宣稱話死前都一直住喺度㗎啦。咁佢死咗之後咧，就據稱咧就係葬咗喺嗰個聖嬰公墓第4室。佢話佢準備死之前咧已經係建好呢個第4室嘅，其實係公墓嚟嘅。呢個第4室咧上邊咧就雕刻咗好多一啲我哋睇唔明嘅一啲雕刻圖案咯。即係有啲圖案雕刻，係咪有啲符號？有。咁啊據聞啦，啲人就話啊，如果你睇得明咧，就應該係佢留俾我哋煉金術嘅一啲意思啦。你睇得明就真係掂啦，咁樣嗰種咯。但係到而家睇唔明嘅，唔會明嘅。咁佢啲人佢哋自己先明，或者可能即係點樣講咧？可能對於佢自己本人嚟講，佢話冇啊，呢個意思都唔係你哋講嘅咁樣。可能我純粹咁啊唔使咁灰嘅，咁佢都揾咗21年啦，係嘛？咁啊係，咁啊，即係好難去參透咯。而且我覺得其中一個即係正如頭先講起佢嗰21頁嘅嗰啲畫咁樣啦。咁我淨係睇到嗰2條蛇咁啊嘛。咁或者可能唔係蛇嚟咧，係嘛？可能係啊，唔係可能係呢個蚯蚓咧。咁又好似幽默咗啲。嗱，繼續講翻啦。咁咧，佢死咗之後咧，就葬咗喺呢度呢個聖嬰公墓喎。咁當佢死咗之後，個消息傳開咗之後咧，
咁所有係沉迷於煉金術而又未曾成功嘅人，其實成功好少嘅啫嘛。好少。而又未成功嘅人咧，就湧晒去佢屋企啦，湧晒屋企，希望揾到有啲咩手稿啊，或者留低嘅遺跡，希望可以揾到一啲線索啦。咁啊，基本上可以講話係將佢屋企咧反轉再反轉，巴黎反轉。巴黎鐵塔反轉再反轉。除咗你去到，即係嗰啲人話你去到佢嗰度，除咗見到一啲牆上面係有刻咗有古怪符之外，你揾唔到任何嘢。揾唔到任何嘢。冇啦，我覺得佢都唔會話真係會即係唔通將一本書咁樣寫出嚟。佢有出手稿，俾咗佢個侄。咁梗係啦，即係留翻俾自己啲。但係佢希望啲人去佢屋企會喺櫃桶底啊，或者乜嘢攝埋啊，床下底可能會攝埋咧。啲人真係黐撚線啫，咁就會。咁啊基本上反轉佢間屋唔得，揾唔到啲乜嘢嘅。咁跟住喺呢度咧就最搞笑啦。有一個女工，佢係純粹諗住清潔嘅啫，佢對呢啲係一無所知嘅，佢係諗住入去清潔執嘢嘅啫。咁啊喺佢嗰個閣樓嗰粒兜嗰度咧，就揾到幾樽嘢，即係好似佢當時咧嗰隻眼就發光啦。點解咧？點解？嗱，即係好似嗰啲師奶去到嗰啲商場咧，見到嗰啲煮食用具啊。明。同一個煲唔同款唔同色咧，佢又覺得哇，可以即係都可以買兩三款嚟到煮飯啲襯衫咁。明白。佢見到個罌，佢覺得嗰啲罌好靚。即係個樽。係。好靚。個樽好靚。但係佢好火滾。因為佢覺得裏邊裝滿嗰啲垃圾，係佢話咧係裏邊裝咗係粉紅色嘅粉末。嗱，呢樣嘢緊要啦。呢樣嘢緊要啦。佢好火滾，都裝埋晒啲咁嘅垃圾，個啱唔靚嘥晒。我明啦，我預知到佢會想點啊。跟住佢就攞去倒咗佢，兼洗乾淨，然之後攞翻去裝胡椒同埋豆。嗱，呢啲係咪天意啊？因為佢之前咧嗰啲追求煉金術嗰啲人咧，基本上反轉佢間屋咁滯噶嘛，但都揾唔到呢幾間嘢，佢揾到。但佢揾到就竟然就係咁樣，因為佢唔識，佢都唔知係乜。佢覺得係垃圾，粉紅色嘅粉末。嗱，喺阿尼古拉嘅手稿裏邊寫過，佢話紅色嘅粉末好緊要，係煉嗰個神石嘅重要元素之一。哇！真係，但係佢啲罌係粉紅色，我唔知同唔同啊，唔知有冇關係㗎，會唔會差少少？差好遠啊！佢粉紅色。就算唔係話真係嗰隻粉啊，嗰隻粉末啊，如果覺得當時有人唔識得呢樣嘢，即係最起碼都有見識過或者乜都好啦，都唔會俾個咁樣嘅菲傭，唔係菲傭，即係俾個咁樣嘅。係啦，唔係佢個女工咧，佢純粹就係清潔嘅啫。咁你冇辦法啦，呢啲天意。咁事後其他人知道之後，除咗係抌心口之後，做唔到任何嘢啦。因為佢倒咗啦嘛，佢倒咗啦嘛。嗱，好啦，講到呢度，咁就你覺得應該件事過一段落啦，死咗啦。死咗啦，咁嗰幾樽緊要嘅嘢都俾個清潔工都倒埋啦，咁仲可以點啊？冇啦係嘛？咁跟住喺佢屋企揾唔到嘢啊嘛，咁會唔會帶咗去墳墓啊？嗱，咁會唔會帶咗去墳墓？你會唔會咁諗先？都會㗎，都會㗎。咁就去咯喎。又掘啦。去佢個墓，掘佢個墓。哇！啲人，好勁喎，我覺得啲人都。嗱，相傳咧，佢咧同佢老婆係撞埋一齊嘅，係佢老婆死先跟住到佢嘅。但係唔好咁搞啦，喂，打擾人哋呢啲，即係人都已經都瓜咗咯，唔好咁騷擾人哋啊。冇所謂㗎，咁佢揾嗰啲緊要啊嘛。咁就去啦。即係盜墓者啦，我自己。佢嗰度係公墓嚟嘅，其實係。咁如果呢度講咗少少先啦，其實據我所知嗰陣時嘅年代咧，即係歐洲啊嗰啲嘅公墓咧係長期係俾人亂葬崗，唔係有啲亂葬崗啦，甚至乎有啲真係有管理嘅一啲公墓咧，都長期俾人挖出嚟啊。因為嗰陣時咧好盛行嘅一樣嘢咧，就係偷啲屍啊，偷啲屍體去做咩咧？就係黑市賣咗俾嗰啲醫院。當時我哋去做一啲解剖啊咩研究都有好多呢啲嘅，咁當然啦，啲金銀珠寶當然梗係冇㗎啦，係咪先？不過如果公墓嘅話，都會有，即係都係啲平民啦，唔會有呢啲嘢㗎啦。OK，繼續。咁佢雖然係公墓，但係佢第4墓穴嗰度咧，佢自己丟晒嗰啲嘢嘅，係葬佢同佢老婆。咁啊去咯喎，開棺咯喎，撬開佢咯喎。撬開咗之後，發現原來空嘅。係啦，衣冠冢。哇！咁你信佢死咗定冇死啊？哇！太神奇啊！係啊！喂，點解會咁嘅咧？咁如果你偷屍掘墓，應該唔會冚翻好啩？偷咗走㗎啦係嘛？喂，除非我諗起
之前啊 Iron Man 嗰個演員咧，佢之前咪有出福爾摩斯㗎嚇。佢嗰度其中有一幕咧，就係即係嗰個警察就同佢講，嗰個蘇格蘭場嗰個咧，個警察就同佢講話啊，嗰條屍體喺個墓度走咗出嚟喎咁樣。咁佢戲裏邊嗰橋段咧拆解咧就係話係埋葬咗落去，但係冚住佢嘅嗰啲棺嗰啲石棺嗰啲咧，就已經其實一早爛咗㗎啦。只不過佢係用一啲類似好似我哋今日用嘅一啲裝修膠水啊嗰啲嘢咧，就係咁依輕輕同佢黐住佢嘅啫。咁樣啦，我係諗到除非係咁嘅手法㗎咋，但係應該唔會啊，係咪啊？佢應該唔係咁啊。我答你唔到喎，因為有啲人話佢屌可能俾人攞咗嚟食啩，因為嗰陣時我都有人食屍㗎。係有。咁你信佢係真係冇死到，整個衣冠冢定，因為根本條屍一早俾人掘咗出嚟咧，咁啊唔知啦。呢個我答你唔到。咁如果咁講就冇嘢好講㗎咯喎。即係冇咩神秘學啊？我覺得佢呢啲都好神秘喎。咁佢一夜暴富，你當佢行狗屎運啦？但係都好難啦，你行到狗屎運。好啦，我繼續講啦，繼續講落咯喎。咁可唔可以間接證明佢到底有冇死到咧？可唔可以間接咧？嗱，呢度要講翻法國太陽王路易14，呢個國王你識佢嘛？聽過名啦 ，OK。聽過名。咁佢咧其中有一個叫做考古學家啦，其實嗰陣時呢啲頭銜都好多㗎啦，咁考古啊、冒險家嗰陣時好興呢啲㗎嘛，探索者啊咁樣。呢個路易14咧，就係佢身邊有一個考古學家叫做保羅盧卡，係有記錄嘅，維基有記錄佢㗎。佢係周圍去嘅，佢亦都係幫呢個路易14咧揾好多嗰啲金銀珠寶啊，記錄好多事情啊，係俾佢聽啊，或者幫佢揾嘢啊咁樣嘅。佢係嗰陣時佢好中意去東方，17世紀嗰啲人咧對東方好着迷嘅。係咯。咁佢亦都係呢個保羅係有記錄嚟計下，有記錄有即係書面記載咁樣咧，係最早去埃及上游嗰邊去記載啲嘢。即係而家埃及就好多商業化啦，咁佢嗰陣時佢就原汁原味啊嘛。咁呢個人咧，佢曾經係有一次去到土耳其，而家叫土耳其，當時叫做鄂圖曼帝國。鄂圖曼喺鄂圖曼嗰陣時咧，佢係當時喺巴黎出版過一本叫做《鄂圖曼之旅》嘅。佢將佢裏邊嘅所見所聞啊，包括可能同一啲強盜搏鬥啊，或者係見過啲寶藏啊、研究啊、風土人情，其實似係一個學術嘅專著。裏邊咧有記載一段話，即係呢本書佢有出過呢本書嘅。佢記載咧就係喺當地遇到一個好奇怪嘅人，係當地人，係鄂圖曼人。佢同佢叫做識過一下啦，叫做交咗個朋友咁樣啦。然後咧就坐咗喺個叫做酒店個餐廳啦，即係有啲似你頭先開頭講睡魔嗰度第7集。佢咪每100年都約定喺個餐館嗰度相見嘅。佢當時就有啲咁嘅感覺，但係佢唔係100年一次，佢都係普通人嚟啫。佢係遇到一個好神秘嘅人，就同佢講咗好多嘢喎。佢呢個人咧就問佢：你有冇聽過7哲人？哲啊，呢個咪哲字。係啊，7哲人。哲學個哲啊。哲學個哲，即係唔係一字節個哲啊。7哲人，即係7哲人，即係代表係哲學家啊，識好多嘢啊，有比普通人要聰明嘅人。哲學家，即係佢哋嗰陣時嘅哲學家，可能哲人佢哋嘅意思，可能就係相當於我哋今日所講嘅賢者啦。係冇錯，賢者啦。係啦，嗱佢咧，佢就突然間佢同呢個保羅咧、盧卡咧就講起啲嘢喎。佢就話嗱，你信唔信有7哲人啊？呢一個世界咧係有7哲人，即係7個呢啲聖人，7個呢啲聖人，我係其中一個。佢講，佢呢7個人咧係唔屬於任何國家，佢哋冇國籍，佢哋全世界周圍去，每隔20年佢哋會做一次。喺布爾沙，喺布爾沙，應該係而家嘅即係土耳其裏邊一個城市啦。佢哋係唔會死嘅，好長命。佢就問佢啦：你識唔識尼古拉納梅啊？你信唔信佢死咗？佢問佢。哦，即係嗰個當地人去問呢個都係叫阿婆啊。係。即係問佢。佢話其實佢同佢老婆都冇死。哦。哦，咁樣。我3年前先離開佢啫嘛。哦，咁樣嘅。係啊。咁有冇可能喺呢度有吹水咧？
佢無啦啦同佢講呢啲，因為佢已經阿尼古拉當時即係佢提及起呢個人啦。尼古拉如果計翻佢冇死已經38歲啦。哇！如果佢當時唔係真係死咗，而到而家，即係到佢呢個奧圖曼呢個人同阿保羅傾偈嗰個時間計，已經38歲㗎啦。如果當時冇死，嗱佢咧就講翻啦。嗰本書啊，猶太人之書啊，頭先開頭提嗰本咧，即係佢研究咗21年嗰本書咧。得21頁嗰本。係，到底係點嚟咧？佢講翻，佢就係話佢7聖人裏邊其中有一個人。其實佢知道唔應該去法國當時，因為法國好亂。但係佢唔知點樣，佢就係要去。去咗嘅時候呢，佢可能佢知道有啲使命。就俾佢一個朋友出賣咗，殺死咗。而嗰個朋友就攞咗佢呢本書，就走咗去賣咗。就再經過一個陌生人，就賣咗俾呢一個尼古拉納門。都相當之轉接，即係佢咯，相當之轉接本成個過程。嗱，咁你信佢死咗冇死咗？如果真係咁嘅話，我有啲偏向於相信佢未死咯。真係有啲偏向於相信未死。咁呢個亞伯拉罕猶大人亞伯拉罕之書呢，其實都可以開一集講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我可以開呢個煉金術系列2再講，因為裏邊有牛頓嘅手稿。因為嗱，好似阿尼古拉呢，佢嗰個自傳裏邊呢，佢都有畫咗好多圖。寫咗好多一啲煉金術嘅嘢。阿牛頓呢，佢係有翻譯過嘅，而且有手稿。嗱，我貼嗰幅手稿出嚟。如果大家有興趣呢，我開一集再講。咁同大家分析一下裏邊嗰啲更加深入去講一個煉金術裏邊嘅意思。咁如果係可能有一個半個聽眾開咗竅嘅話，可能會練到。係啊，會真係練呢，同埋就即係我嘅睇法啦，我自己都係嗰句啦。我認為呢個煉金術遠唔單止係淨係嗰個即係真係點石成金呢樣嘢咁簡單咯，真係唔係咁簡單。嗱，繼續講翻佢嗰個7個聖人呢，7個聖人其中有2個，有一個呢係巴巴吉，巴巴吉呢係印度人嚟嘅。我貼佢幅圖俾大家睇，我可以開一集。如果開一集嘅話呢，就係煉金術系列嘅3。因為佢係呢一 part 咧，就係講到印度嘅煉金術。印度嘅煉金術咧又係勁，因為喺相傳啊，南印度森林裏邊咧有18個不朽者啊。即係點啊？18不朽者即係咩？佢哋18個叫做悉達。悉達。精通草藥，佢哋比巴巴吉仲要古老。相傳佢哋已經5000年前已經生活喺印度南部。佢哋係知道永生嘅秘密，佢哋好熟悉個草藥嘅。即係我覺得佢哋呢啲都係屬於一啲，都係當時喺地球上邊嘅一啲智者啊，係嘛？應該都係。嗱，跟住咧，呢18個悉達咧，其中有一個叫八角，八角咧係巴巴吉嘅老師，即係仲勁過巴巴吉。佢關我哋事。Why？你估唔到。Why？因為佢就係寫《道德經》嗰個。唔係啊嘛！巴巴吉嘅故事裏邊最不可思議咧，就係喺公元300年，佢去咗中國，然之後佢係借用一個中國嘅年輕人嘅屍體復活㗎，癲到咁㗎。哇！借屍還魂添嘛！之後佢喺中國大地上邊、中國上邊傳授咗佢嘅學説，之後成咗道家嘅創始人老子。佢喺中國留低咗《道德經》，帶走咗一個青年叫做阿禹帶咗翻去印度。哇！咁鬼有淵源嘅喂。大家想聽啊？我梗係有興趣想聽啦，我梗係想啦。煉金術系列3。好啊，好啊。但係請大家介紹身邊嘅朋友訂閱。係啊，你唔聽唔緊要嘅，你當我交福號乜撚都好啦。你叫啲人訂閱，多啲人訂閱咧 ，YouTube 幫我哋推咧，就好推好多。係啊，同埋咧呢啲咧，即係煉金術呢啲咁樣嘅神秘學，即係呢啲嘢咯，我覺得咧，每個人多個腦袋去諗，即係大家俾多啲意見，可能大家諗到嘅嘢唔同咧，集埋一齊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先睇到個 picture 究竟係點樣咯，係咪啊？可能我哋今次講嘅就係主要係透過呢個 Nicola 呢一個去講啦。咁如果大家係對呢方面都有啲認識嘅，咁可能係都有啲比我哋更加清楚嘅，都我相信係有嘅。咁好似就係俾下意見我哋啊，或者有興趣嘅，咁我哋又下次一齊再傾呢個話題。冇錯，因為煉金術咧，佢裏邊嘅內容咧，可以
好多。佢嗰個手稿咧，都寫咗好長嘅。但係佢有講解㗎，好似嗰個佢有講嗰個《徐玉錄》。《徐玉錄》係有翻譯㗎，有翻譯成中文㗎。你睇完就算啦，你唔知佢做乜嘅，都係咁啦。唔知啊，係真係唔知啊！即係同埋《煉金術》裏邊咧，我好中意佢裏邊嘅一啲圖畫，佢手稿裏邊有啲圖畫。例如蛇咬尾啊嗰啲。蛇咬尾啊，又或者有啲啊，即係個人係即係嗰隻唔知係雀定乜嘢，我記得好似係就喺個樽嗰度要燒住佢啊咁。嗰7幅圖係江之咩？江之平。唔知係江之平定乜啦，唔係好記得啦。即係當然唔係咁搞笑，真係可能你唔好以為真係，買隻雞翻嚟煲啫，唔係咁樣嗰回事係啊。肯定係第啲嘢嚟㗎。究竟象徵啲咩咧？我哋之後再講啦。咁好似尼古拉佢個墓碑啊，佢當時個墓碑俾人拆咗啦，咁啊挖咗個墓，發現冇人啊嘛。佢而家個墓碑咧就喺巴黎中世紀博物館仲放住。大家有機會去嘅真係要。或者去嗰間餐館試下，佢個餐名都係用佢個名嚟做嗰啲即係食物嘅名。有意思。係咁啦。好啦，呢集就係咁啦，咁啊大家記得支持啦，亦都多謝大家，記得 subscribe 俾 like 啊，唔該。